特別我哋話而家嘅經濟好似唔係太理想，所以好多朋友可能都係單顧咗喺工作上高，或者喺財務上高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到嚟胡思亂想快活人生。上個星期咧就已經踏入咗2026年新嘅一年，咁我就俾自己咧放咗一個星期嘅假，咁所以咧上個星期就冇出到片。不過喺度都補翻啦，咁都預祝大家喺2026年都係能夠有一個開心快活嘅一年。咁喺新嘅一年開始，我諗好多朋友都中意為自己定一啲嘅目標，特別我認識好多年青人咧。佢哋都唔習慣為自己定目標，就算佢哋定咗啲目標咧，但係可能太單一化，以至佢工作生活啊嘅方面咧唔係好平衡。特別我哋話而家嘅經濟好似唔係太理想，所以好多朋友可能都係單顧咗喺工作上高，或者喺財務上高，以至忽略咗喺人生其他嘅範疇上高。就好似一個天平咁，如果你喺圓邊嗰度偏重咗一方嘅時候，可能整個天平所有嘢都會倒塌。所以喺新嘅一年嘅時候，我就會介紹俾大家一個工具，以至我哋訂立目標嘅時候唔會偏重咗某一方，讓我哋真係能夠平衡咁去成長進步。呢個工具就叫做生命輪。呢個生命輪包括咗8個範疇，咁大家咧就可以按住每個範疇咧去定相應嘅目標，以至能夠更加好分配未來一年嘅時間，讓自己有一個平衡嘅進步。以至我哋喺年尾總結嘅時候，都能夠有一個更加穩定同平衡嘅進展。而呢個所謂嘅生命輪就包括咗8個範疇，其中包括當然我哋重視嘅事業啦、財務啦，但係仲有人際嘅社交啦、家庭同埋感情啦、健康啦、精神同埋心靈啦、個人嘅成長同埋社會嘅貢獻。咁即係包括咗我哋對內嘅有自己嘅身心靈，對外嘅有社交、有人際、有工作等等。咁我哋可以就按住每一個範疇，我哋為自己定一啲嘅目標。不過更加重要嘅唔係我哋要去做啲乜嘢，因為正如我以前都講過，就係我哋要知道自己點解要做呢一啲事情。除咗為咗呢個範疇之外，我哋整體人生係究竟成就咗自己一個點樣嘅人，一個 being 嘅問題。所以喺2026年，你想成為一個點樣嘅人，呢個先係首要，你要揾到你自己身份嘅定位，以至你能夠喺呢個定位裏邊，然後按住唔同嘅範疇，你先要揾到一個更加適切嘅目標，以至每個範疇每個目標都係朝住成就呢個 being 呢個你自己人生嘅定位嚟到去發展。至於定目標啊，目標裏邊嘅細節咧，大家可以揾翻我以前一條片，已經好詳細咁同大家講過點樣定一個有效嘅目標。甚至咧，我知道網上亦都好多 YouTuber 咧係拍過呢類嘅片俾大家可以作為參考。咁希望大家新嘅一年新嘅開始有一個更美好更快活嘅人生。今集嘅內容我哋就講到呢一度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請你下底按讚、訂閱、留言、分享，同埋撳埋隔離嘅鐘仔，咁有新片發放嘅時候就可以第一時間通知到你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